黃校長、各位老師、各位同學早晨，我哋一齊同心嘅祈禱。親愛主耶穌，我哋去到你跟前向你禱告，我哋呢能夠返到嚟學校當中都係感恩嘅事，可以同老師、同學去相處，彼此嘅學習，彼此嘅支持。主啊，求你呢都俾我哋看見你嘅工作喺唔同人生命裏邊嘅工作，讓到呢我哋睇到上帝你嘅真實、你嘅拯救。求主你親自嘅帶領，奉主耶穌得聖名字祈求，阿門。我哋呢今日呢邀請咗馬 Sir 同埋 Miss Yim 去分享，我哋一齊呢去睇睇。校長、副校長、各位老師、各位同學早晨，我係嚴正儀老師 Miss Yim， 我係馬玉龍老師馬 Sir。咁咧，唔知大家仲記唔記得上年咧，我同大家做呢個宗教分享嘅時候咧，就分享過我自己啦，由中學咧升讀大學嘅一個見證。咁咧嗰時同大家分享咗啦，我咧係讀傳理嘅。咁原來咧我咧喺中學嘅時候、高中嘅時候咧都係讀傳理嘅喎。不過咧大學嗰個傳咧就係傳播嘅傳，咁中學嗰個傳咧就係全部嘅傳啦。咁即係話啦，其實我嘅選修科咧全部都係理科嚟嘅。咦，咁馬 Sir 你係教數學科啦，你會唔會中學嘅時候都係讀理科㗎？係啊，其實我同你一樣都係全理嘅，全部都係理科。唔單止全部都係理科，而且我基本上全部都係數學咁滯。因為 A level 嘅時候咧，除咗讀 physics 之外咧，其實有兩科都係數學，一科係純數學啦 pure maths， 另外一科就係應用數學 apply maths， 所以一個純粹數學人嚟嘅。哇！即係你咁多年嘅 training 都係一個好理性嘅思考去諗嘢嘅喎。都係㗎。咁你平時諗嘢係咪都會好理性思維，一步一步咁樣去諗㗎？係㗎，其實平時我講嘢咧都習慣咗係按住嗰個事件嘅次序啦，好邏輯理性，一步一步咁去按住個組織咁樣去講嘅。咁有陣時啲朋友咧都會覺得我講嘢咧好似機械人咁樣，step by step 咁樣。但係我之前同馬 Sir 相處啦，其實都會見到你有感性嘅一面咯。睇嚟馬 Sir 都係啲有故事嘅人喎。都係㗎，其實人非寵物，雖然話理性啫，咁其實都有感情喺度嘅。咁喺過去都有啲我自己人生嘅故事啦。咁啊係主要都係我喺決志信主嘅過程裏邊啦。咁不如我哋今日就藉住呢個機會咧，請馬 Sir 咧同同學仔分享下你嘅故事啊。好啊。其實咧，我本身係生長一個好傳統嘅家庭。咁啊，由細到大都係屋企咧，都係一啲民間信仰啦，求神問卜。咁我由細到大咧都覺得咧，其實呢個世界有神嘅，亦都有個造物主。咁但係我一路以為咧，都係一啲咩觀音啊、佛祖啊嗰啲係神嚟嘅。咁我一路都係咁樣諗嘅，直至到去到中四嘅時候咧，有一個好大嘅改變。喺中四嘅時候，差唔多就嚟放暑假啦。咁啊，其實有幾個基督徒嘅同學都邀請我去 camp。咁我仲好記得嗰個 camp 咧，話俾20蚊就3日2夜，有得玩有得食咁樣。咁我一聽到哇，咁啊梗係正啦，掠反應啦，咁啊去咯喎。點知去到咧，我先知道乜嘢叫福音營。原來當年嘅福音營咧，其實主要淨係得詩歌啦，同埋查經嘅。咁過咗一晚之後咧，我就覺得其實就冇咩興趣啊。咁我好想走啊。咁我甚至乎想諗咧，其實偷走嘅夜晚。不過咧，我一行到出去，原來喺山上邊、山頂度，我又唔知道到邊度。咁所以咧，我就決定都要留低，因為根本就唔識路。咁啊到第二晚啦，咁第二晚咧嘅夜晚嘅時候，我依然都係咁坐喺度，咁啊冇乜興趣啦。咁啊有個阿伯咧就走上台度，咁啊後來都先知嘅，原來嗰個我喺我心目中嗰個阿伯咧，其實原來係一個牧師嚟嘅。咁佢上台講嘢啦，咁佢一開始咧就講今日嘅主題係緣啊，緣係原本嘅緣，其實英文叫 origin。咁我仲記得佢講嘅時候係講地球點誕生嘅第一個問題。哇！咁呢樣嘢好引起我興趣，因為咧我係好中意科學嘅，而喺當時嘅我咧其實已經聽過科學家咧係講地球係大爆炸而嚟嘅。咁我對呢個話題好有興趣啦，於是乎我咪豎一隻耳仔去聽啦。咁啊當時其實我好記得個牧師用咗個比喻，佢就話：如果你打爛張凳，你信唔信你咩都唔做，100年後佢會自己還原啦？咁我當時個心就梗係咁諗啦，梗係唔會噶啦，點會無啦啦張凳自己還原㗎？咁所以我就唔信嘅。跟住佢就跟住講咯喎，佢話：既然你如果心裏邊係唔信嘅話，咁點解你又信地球係大爆炸而嚟呢？嗰一刻我突然覺得佢講得好有道理喎。我一路相信嘅科學呢，成日覺得因為係嚟自科學家講，我就覺得好有道理。但其實諗深一層，點會爆炸之後個地球無端端自己會好完整咁變咗個地球，跟住有人又有動物，我覺得冇乜理由喎。於是乎我就好有興趣就聽落去啦。咁一路講一路聽，一路講一路聽，直至到咧佢講到我哋嘅人類嘅始祖犯罪。咁啊，佢當時咧就講
就話 sin 同埋 crime 嘅分別。其實我當初未聽呢兩個字嘅時候呢，我一路喺度諗犯罪唔關我事啊，我又冇殺人放火。原來我心目中一路認知嘅罪呢，唔係淨係喺社會上法律嘅罪，佢講到喺聖經裏邊嘅罪呢，其實 sin S-I-N sin 呢，其實係講緊好大範圍嘅罪，唔單單係喺社會上律法上邊，例如我哋嘅嫉妒啦、講大話啦，我哋有好多唔好嘅意念啦，其實呢啲全部都係罪嚟嘅。喺嗰一刻，我先知道原來呢真真正正嘅罪呢，原來係咁樣樣嘅。咁我都開始明白，原來我真係一個罪人，因為喺以往裏邊咧，我真係得罪咗好多個同學啦，我又講大話啦，又講粗口啦，其實個人又性格唔好啦，自以為是啦，不可一世啦，等等啦，其實好多好衰嘅性格，我喺嗰一刻喺我腦裏邊咧浮晒出嚟，我真係覺得自己咧有好多嘢係需要改，但我又唔知點改喎。於乎最嬲尾咧喺決志嘅時候，咁我都願意企起身就去決志，去相信耶穌，因為我好希望耶穌能夠改變我。我仲好記得嗰日喺決志信咗耶穌之後咧，翻入房，我一路係咁不停跪喺度喊，我喊咗成晚咁滯。因為嗰一刻我真係好感動，我覺得我先至真真正正喺嗰一晚能夠揾得到我心目中裏邊我認為嘅一個真真正正嘅神。咁自此之後，我想耶穌咧就慢慢去改變啦。咁我一路改變嘅時候，咁我發覺原來我啲朋友又會多咗，因為我嘅改變，啲朋友覺得我好咗，佢願意同我做朋友啦。唔單單咁，因為當其時我嘅家庭亦都好複雜嘅，咁所以咧我家人咧，因為我改變而佢哋我哋嘅相處啦，或者家庭嘅關係咧，都因為咁樣而慢慢改變啦。聽到馬 Sir 有呢個經歷都好為你開心啦，同埋都估唔到原來你都會喊咯，因為你外表都係好堅強嘅一個老師。咁其實我自己都同馬 Sir 你有類似咁樣揾翻上帝嘅經歷啦。咁我自己當年就唔係因為中學入 Camp 而信主嘅。咁其實我咧就係小學嘅時候已經信咗主噶啦。其實咧我小學咧就係讀隔離嘅美林小學嘅啫。咁佢咧都係一間基督教嘅小學啦。咁我嗰陣時二年班咧，其實就係我家姐嘅班主任帶咗我家姐翻教會啦。咁我就跟住佢翻教會。咁嗰陣時所以都已經聽過福音啦。咁都係口講咁樣信咗主咁樣。咁但係嗰陣時就覺得星期日5翻下教會背下聖經，跟住攞下糖食，好開心咁樣啦。咁如果話即係自己嘅生命同上帝相遇咧，就係直到有一年咧，咁我就喺學校就犯咗事啦。咁我自己就咁，其實嗰陣時就俾老師揭發咗一啲我嘅唔好嘅嘢，係啲惡行嚟嘅。咁以至於我都有啲比較嚴重嘅懲罰。咁其實當時我會形容為嗰段時間就係我生命最孤獨嘅時間啦，因為我有一啲嘅小聰明啦、自以為是啦，覺得自己可以瞞天過海，點知咧最後咧就令到我班主任啦，特別係同埋我嘅屋企人咧，都令到我好失望，對我好失望。咁嗰段時間咧就係好孤單啦，覺得身邊人都唔愛自己咁樣，亦都自己都唔肯放過自己，因為自己都拎住呢個污點，咁就每日都覺得好灰暗啊。咁每一日咧就係返學跟住放學咁啊，做晒功課温下書咁樣，每一日就係咁樣度過啦。咁其實就係好冇色彩啦，我會話。咁當時呢個即係灰暗嘅時間咧，都維持咗一段日子咁樣。咁直到有一日咧，我就自己一個人落街嘅時候咧，咁我好記得咧嗰部 lift 咧就係得我一個嘅啫，咁好似四面牆壁咁啦。跟住部 lift 咧又灰灰地咁樣，即係我嗰一刻咧係好記得嗰種好深厚嘅感覺，就係Annie 你就係咁得返你自己一個啦，即係你身邊都冇一個好 physical 嘅人喺度陪你嘅時候，咁嗰個時真係諗起咗上帝啦。咁我嗰陣時咧就喺 lift 入邊，我真係同上帝祈禱，即係我而家諗翻起咧嗰個感覺都係好強烈啊！我就同上帝講，我就話我知道我犯錯啦，我同上帝祈禱悔改啦，我就話我係一個好軟弱嘅人，我都好想改變，但我知我一直咁樣靠自己嘅力量去做咧，其實都係會跌倒，不停跌倒，唯有主你去幫我啦。即係我覺得要將呢個主權交翻俾上帝，等佢嚟掌管翻我嘅生命。咁嗰時我就喺嗰個 lift 其實都係搭30秒，我就同上帝做咗一個立志祈禱，同佢講，我就話我從今以後咧都要做一個誠實嘅人，誠實無偽。其實唔單止係即係做事方面啦，係真係對待我嘅身邊嘅人啦、朋友啊、屋企人啊、老師啊，都要係一個真誠嘅人咯。咁就係經過咗呢個祈禱之後咧，咁我就係每日就靠主啦去度過唔同嘅難關。咁其實即係講好詳細咧，其實一步步咁長嘅。咁但係好多嘅經歷咧，
都係會令到我有好多嘅課堂啊去上啦。咁我會形容為其實信主成個過程咧，其實都係咁樣高高低低嘅，一定係噶啦。但係有主喺度咧，我會覺得即使呢條係高高低低嘅時候，其實我成個人都係一直向上進步緊咯。咁我都好感恩自己有呢啲經歷啦，可以成為主嘅羊啦。咁而家咧都可以即係作為一個見證咁樣同身邊嘅人分享咯。咁我都好希望自己學習到嘅呢份功課啦，有嘅呢一個特質咧，都可以繼續保持落去。都係靠主啦，繼續去行呢條路，其實都真係好唔容易嘅。即係我好中意首詩歌咧，佢入邊嘅歌詞咧就係話我好努力去做啦，我竭力去做，但係我又跌倒，但係神咧依然都一直喺呢度冇離開過我咯。就好似直至今日可以入到嚟落到中學啦，呢個家庭咧去同台仔傳福音啦，以身作則咁樣去做見證啦。聽到你嘅分享，我都覺得好開心，因為我同 Miss Yam 咧，其實都有類似咁嘅經歷，都係尋找神嘅經歷。唔知各位同學又會唔會喺你人生裏邊咧有好多嘢尋找呢？其實上帝有個應許，就係當你尋找嘅時候就得尋見；當你叩門嘅時候，門一定會為你而開嘅。我希望同學樓將來有咁嘅福分，有一日能夠揾得到上帝，遇見我哋所相信嘅神啦。傳說人生只不過是個夢，無方向，無意義，沒內容。貧窮或富足，結局都一樣相同，如炊煙飄散，埋在糞土中。茫茫人海，找一快樂美夢，無傷痛，無怨恨，沒淚容。流浪在世間，試圖找絢爛彩虹，但千山走遍，仍未見影蹤。直到一天，我在塵世尋着你，彷徨空虛，悄然消失遠飛。與你偶遇，原是我畢生的福氣。如黑夜盡頭，重現晨曦。在那一天，我在塵世尋着你，從前孤單，我從此不記起。你賜盼望，承諾這愛永沒盡期，灰色人生變成絕美。快樂美夢，無傷痛，無怨恨，沒淚容。流浪在世間，試圖找絢爛彩虹，但千山走遍，仍未見影蹤。直到一天，我在塵世尋着你，空虛，悄然消失遠飛。與你偶遇，原是我畢生的福氣。如黑夜盡頭，重現晨曦。在那一天，我在塵世尋着你，從前孤單，我從此不記起。你賜盼望，承諾這愛永沒盡期，灰色人生變成絕美。
盡頭，唯願我始終無忘記，驚喜人生涯來自你。